OK，係我會選擇九龍城寨之圍城嘅，因為我覺得係好有動作嘅元素喺入邊啦，咁同埋好有香港嘅特色啊，咁所以我自己十分之喜歡。好，我會推薦呢個《看我今天怎麼說》啊，因為手語嘅力量十分之強大。哎呀，俾佢哋講晒添，咁我講下一套啦。咁我支持爸爸嘅，係啊，咁啊原因係因為 Eden 入面有一幕，係啊，我支持 Eden，即係純粹支持個 friend 係嘛？我覺得我今日一定要介紹我呢個 highlight 啊，呢個係一個 Musicon 嘅一個 proof 嘅一個 approach 啦，咁係價值大概400幾萬，咁所以今日已經係俾到一個首期，所以自己十分之有能量啦，係400幾萬就喺呢度啦。係啦，啱啊，好，咁我大家搜咗你先。都講下你都要。我今年全身就係一個實鏈嘅一個套裝嚟嘅，咁我就同我個人一樣啦，比較沉穩一啲、沉實一啲，係啦。從你嘅回答當中完全感受到。好，咁到你啦，婚紗背後嘅你。係，我今年咧就呢一身造型係訂製嘅，係啊，叫 Victor 去幫我整嘅。咁另外 stylist 咧就係阿樂，咁佢咧就特登放呢個婚紗裙咧，係寓意住咧可以嫁俾香港電影嘅。我覺得個 theme 係幾好嘅。